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收睇另一節嘅 video。今日個 background 就轉咗啦。大家都應該估到今日唔會摘 fly 噶啦。想帶個大家做呢個係 Sabiki 呢個魚皮絲瓜。咁絲瓜有好多種啦。依家英國夏天呢，就花膠似就大做。自己亦都有機會呢，親身咁樣摘一啲 Sabiki 出去釣呢個花膠似，成績亦都唔錯。嗰日都一路釣一路抌，OK 嘅，非常之好用嘅。我諗大家香港釣呢個池仔啊，我諗各方面都會有用到啦。只不過係 size 唔同嘅啫。OK，教大家做呢個。材料有少少介紹啦。魚鈎今日我用到嘅係卡馬產嘅 B940 6號鈎啦。材料有閃亮色帶啦。魚絲15磅嘅。亦都有呢個係咖啡袋嘅材料。show 俾大家睇。係呢隻銀色嘅袋啦。銀銀地色，佢除咗反光，吸引到啲魚嘅注意，然之後覺得佢係魚仔咁嘅食。我哋呢邊啲花膠似咧係食沙甸仔嘅。做呢個出嚟嘅效果咧，亦都非常之好。好啦，我哋一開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剪嗰個咖啡袋嘅材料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就剪一個大概0.0度啦，收翻啲角仔嘅啫。OK，個長度自己睇翻啦，大概係過咗勾轉彎位呢度多少少。OK，大家香港自己做嘅時候，我有唔同材料，譬如話魚皮啊，其他唔同物料啊，柔身啲都冇問題嘅。亦甚至無你可以話係香港啲池仔細條嘅，我中意譬如話用啲薄身啲嘅料得嘅，冇問題嘅。我絕對相信如果你食完支 KitKat 嗰個紙袋咧，嗰個糖袋應該都可以攞嚟做呢個 Sabiki 嘅。佢亦都好薄身啦，亦都有膠封住嘅。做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好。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個閃帶咧個尾嘅對齊啦，捉住個鈎，然之後喺個鈎眼嗰度咧穿佢入去。OK， 之後咧拉緊晒所有絲之後咧喺個鈎眼嗰度捉實，梳翻晒後面。你亦都可以加羽毛。Sabiki 我哋呢邊好多款式啦，有羽毛啊，有閃帶啊，有呢個絲帶啊，各方面嘅。又有 Mylar Tube，隨大家自己喜歡啦。呢度做個簡單啲嘅示範。捉實啦，然之後將之前剪咗出嚟呢個部分咧，就搭上去個鈎柄個背脊嗰度，盡量捉實個鈎柄呢個背脊呢個位置。你做得越貼嘅時候咧，出嚟個效果咧就會越靚咯。OK， 個鈎眼咧，我哋露翻出嚟。你哋一開波做嘅時候咧，大概剪9寸嘅魚絲出嚟啦。因為如果我做慣咗嘅，我知道自己魚幾多位置，我剪6寸。OK， 我哋咧喺鈎眼下面咧穿上去，之後喺鈎柄背脊呢度捉實，另外嗰邊線尾後面搭翻上嚟。留意啦，喺個尾 OK。靠自己呢度出翻嚟，如果唔係咧，佢之後會打圈咧，跳到後面咧一花碌碌噶啦，咁就唔好睇。OK， 上翻嚟頭呢度，我哋預翻少少位俾佢，之後做收緊嘅。之後我哋捉住呢個圈頭呢度 OK， 開始翹我哋嘅 Sabiki 啦，捉前少少咧就比較易控制啲啦。我哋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、6圈、7、8嚟到呢度咧就應該好夠噶啦。捉住個線尾啦，將佢拉緊，上翻咁上下嘅時候咧就可以鬆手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揾個解鈎鉗幫手啦，捉住個線尾 OK， 之後咧拉緊佢，同樣地捉住另外嗰邊線尾，之後做翻拉緊嘅動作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將線尾剪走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對翻齊呢個線絲。我自己中意咧，大概做
長啲咁多，大概1.5cm 左右度，線尾咧多餘嘅剪走啦。OK， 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嗰啲試掛咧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咁之後粉飾嘅部分咧，咁就好睇自己大家中意點樣啦。我自己個人咧就中意用 AA 膠，嗱呢隻係有數嘅 AA 膠啦。咁香港有得買嘅呢隻，咁啊只不過數頭剪短咗，咁啊上油就比較好啲啦。咁我自己就中意咧上一層 AA 膠做一個鞏固啦。其實佢依家都已經好實㗎啦，好難拉得斷。咁啊信心嘅啫嚇 ，OK。咁啊呢度做示範咧，我就用指甲油啦。咁你上完 AA 膠啦，咁等佢乾咗之後咧，你可以上翻指甲油啦。咁我哋喺個線結呢個位咧，就補啲俾佢，咁啊做翻一個係吸引嘅熱點俾佢啦。OK， 唔需要多嘅，薄薄地一層，搽勻成個頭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可以如果屋企做咧，可以量產呢個試掛啦。咁你一路做完之後啦，咁啊攞啲指甲油，唔同顏色嘅指甲油出嚟上油，咁啊擺低掛起佢，咁啊可以攞嚟備用。OK， 咁好啦，嚟到呢度咧。我哋就攞啲已經紮好咗嘅出嚟啦，咁做一次點樣上線俾大家睇。咁呢度3隻唔同色，個頭有唔同色嘅。OK，咁我哋咧之後就剪大概36寸左右到嘅線啦。咁我呢度3隻啫，咁啊3個勾，咁剪出嚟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度翻自己想要嘅長度。OK。咁我自己咧通常用開1攬嘅，OK，咁1攬呢個長度攞出嚟啦。咁呢啲推開先。咁點樣做呢個點樣將啲嗰啲試掛做落條線度咧？咁啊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打個結俾佢，咁翹一個圈之後，線尾翹翻上嚟1次，之後做多次，咁總共前後2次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收緊。收緊嘅時候要注意啦。當你見到佢開始起8字嘅時候，嚟到呢度見唔見到有個8字喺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停低，然之後咧做下一個。同樣地啦，你攞開之前幾長嘅，呢度咧就攞翻幾長啦。咁我同樣地攞一攬呢個位置，OK，一樣啦，翹圈之後咧。多入去1次、2次，之後將佢收緊。同樣地啦，見到8字嘅時候咧就停啦，唔好將佢完全收死晒。之後一樣啦，攞翻1攬嘅長度，之後咧翹圈，褪翻出嚟2次，1、拉緊啦，見到佢8字個形出嚟之後咧，就好停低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好緊要啦。咁你可以睇翻頭尾嘅長度，咁啊睇下自己中意個尾想要長啲定係要個尾短啲啦。咁自己去判斷。咁當你做咗我要呢個係頭啦 ，OK 嘅時候咧，你就擺埋一邊啦 ，OK， 咁就唔好搞亂啦。因為你每個試掛入去嘅時候咧，都要同一個方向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翹得好犀利。咁好啦，我哋呢邊開始啦。咁啊，我哋攞隻試掛 ，OK。咁呢度8字由個底嗰個圈嗰度咧穿入去8字嗰度啦，穿入去，然之後8字上面嗰個圈咧穿翻出嚟。好啦，嚟到呢度。攞住個線尾，將成個試掛咧，將嗰個勾咧褪到去呢個8字結呢個位置。之後我哋呢度翹個圈，做翻個 uni knot 俾佢。咁我哋嚟到呢度翹個圈啦，然之後向裡面呢個圈咧3圈，1、2、3，伸個手3圈。咁如果你覺得冇信心嘅，咁就一次過做夠4圈俾佢。我哋咧呢度拉緊少少俾佢咯，之後我哋捉緊個勾，之後咧就一路拉落去，嚟到呢個8字結，
跟住拉緊，跟住捉住呢個線尾啦，拉緊 ，OK， 之後揾個解勾鉗捉實勾嗰個線尾嗰度，然之後捉住個勾，拉翻緊啲 ，OK， 咁咧我哋就完成咗第一隻啦。咁同樣地啦，之後我哋做埋嗰兩隻佢，咁線尾我哋剪走啦。OK， 呢邊係頭，咁咧我哋由呢個底嗰度穿入去，八字啦個底嗰度穿入去，然之後喺八字上面個圈穿翻出嚟，將個勾褪到落個八字結嗰度，之後翹圈，之後咧向圈裡面線尾向圈裡面翹3圈，3次啦，捉住線尾拉緊，拉再推實佢，捉住個勾拉緊。咁之前嗰度已經係講咗係點樣做啦，咁我呢度就快少少，咁啊 skip 咗啲步驟，咁啊俾大家睇個成品。OK， 咁啊呢個 Sabiki 你紮多幾次之後咧，就會好快上手咯。咁啊做起上嚟都快，咁啊係可能做頭一次嘅時候覺得比較唔熟啊，或者生疏啊，或者要睇多幾次個 video， 唔緊要嘅，慢慢嚟啦。呢啲手作嗰啲功夫就係咁樣樣噶啦。OK， 之後咧翹圈啦，一、二、三、3圈啦，線尾拉緊。線尾剪走啦，盡量剪貼啲。咁咧呢個試掛咧，基本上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喺頭嗰邊咧就加翻個領圈俾佢，咁就方便去辨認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就中意咧喺嗰個試掛最尾呢度咧留空佢嘅。點解咧？我中意之後去到吊場紮粒圓又得，中意紮塊鐵板上去又得，咁啊隨住自己應用去改變啦。咁呢度我亦都唔需要加啲乜嘢，暫時嚟講唔需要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個試掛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咁你可以用紙皮咁樣將佢翹起佢又得，用發泡膠又得。咁我呢度咧有一副係比較係細隻啲嘅 ，OK， 相對起嚟咧係細隻好多嘅。咁亦都係用發泡膠，你可以用一啲厚身嘅棉啦，或者基本上你可以套得住隻勾，然之後將啲絲翹起嘅物料將佢套起，咁啊方便自己帶出街就 OK 㗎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咁呢個介紹已經完畢㗎啦。咁啊多謝收睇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